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同大家睇下啲單張啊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睇呢個九巴路線 HK1嘅單張啦。個封面我覺得個設計都幾靚啊！佢係用唔同塗裝嘅開篷九巴去做個封面啦。我自己最中意係呢兩部啊，可能因為比較舊啲咁樣。咁咧佢入邊就係介紹佢呢個 HK1嘅路線啦。咁基本上就係尖沙咀啊，跟住油尖旺啊。深水埗啊，跟住黃大仙，最後就兜翻去尖沙咀咁樣咯。大家可以見到，主要係吸引遊客咯，因為佢係一啲旅遊景點為主，即係購物嘅地方同埋一啲景點咁咯。我見大家可以睇下咁樣嘅。咁佢呢度就有講翻附近嘅景點咁樣咯。咁我估大部分遊客咧，即係如果佢要用得着呢一個好似即係以前 Big Bus 嗰個咧咩 Hop On Hop Off 咁樣咧，你係要買一日嗰個價錢嗰個票先抵咯。因為佢本身如果你唔係嘅話，一程要40蚊，咁其實你 hop 兩次都已經即係兩次幾啦，就已經係佢嗰個日票嗰個價錢。咁同埋你入票又可以搭其他路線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估呢個價錢先會可以做到即係又上車又落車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俾正價，可能佢就搭一轉喺個車上面觀光就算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呢條路線咧，佢應該就真係純觀光，佢冇好似城巴嗰個咁咧。因為城巴咧，我見好多啲遊客咧係要坐嗰啲即係睇日落嗰啲咁啊，即係嗰啲鐘數咧。經過山道嗰邊，唔係山道啊，即係我突然間醒唔到嗰條天橋叫咩添？即係嗰個山道天橋咧，即係任伯樓同埋潮商學校嗰度落去嗰個位咧，佢嗰個就真係好落日飛車嗰種感覺。呢條應該係咪都係比較係呢度呢啲位會唔會有啲上落斜？我唔係好識，因為我唔係好熟個頭。但係即係總之都係我諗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嘅，但係個天氣啊嗰啲就要好適中咯。如果唔係太凍太熱或者落雨咧，就個經驗都係大打折扣嘅。咁佢呢度亦都有分呢個日間班次同埋夜遊班次啦。佢好似係唔知每日10點到5點半個鐘一班咁上下咯，喺佢嗰個 app 嗰度講咧。咁如果係就我諗係咪都會係黃昏嗰啲時間比較多人搭，因為佢哋好似就係即係遊客主要係想睇佢嗰個夕陽，跟住夜景係咪叫夜景咧？即係夕陽跟住風景嗰種感覺噶嘛。咁佢呢度有啲景點嘅介紹咯。其實佢40蚊一程都貴，但係我估大部分人都係用日票咯。如果用月票就係即係好似 A 車嗰啲咁咯，27折咯。其他票價優惠就要係即係合資格嘅人士同埋65歲以上先可以半價。我印象中，因為月個情況就係好似 A 車嗰種安排。咁就呢度後邊嘅部分啦，呢個。咁就其實好簡單，兩邊嘅啫，一邊地圖，一邊即係路線，一邊就其他資料嘅介紹咁樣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呢條片。